基大家好啊，我就係司機 Wisper 啦，今日我就教你點樣每日做好啲運動同埋定期休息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做運動咧就做下 push up 啊 ，sit up jump jacks。如果我哋冇器械，如果我哋買咗2支啞鈴擺咗喺屋企，咁就舉下啞鈴 bicep curl 啊、tricep curl 啊、forearm curl 啊，同埋做下啲 lunges 啊，同埋 dumbbell row。咁咧有時可以去做下 gym，都要花下啲錢去嘅。咁咧我哋休息嘅時間咧都要定下每個 machine 每個動作都要休息幾耐嘅。咁咧就例如一分鐘啊、30秒啊、50秒啊嗰啲。咁咧就希望大家訓練嗰陣時咧會訓練得好啲，同埋會有好嘅充足嘅休息，同埋瞓覺都要充足份量嘅睡覺嘅睡眠。OK，呢條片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拜拜。